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O2 Racing 啊！咁嚟緊禮拜日5月3號咧就會舉行11場嘅沙田賽事啦。咁呢條片咧我就會講第10場嘅三班千四米啊。咁同日咧亦都有2場嘅焦點賽事啦。咁分別係第6場嘅皇太后紀念杯啦。咁就跑2400嘅有7隻馬。咁同埋咧有場2班嘅杯賽。咁都值得同大家去略略講一講嘅。咁喺節目開始之前，就想大家俾翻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開始講埋啦。咁講第6場先啦。咁皇太后紀念杯，我覺得呢場馬咧係有少少複雜嘅。咁以往啦，皇太后紀念杯2400米都係慢放嘅，其實氣量根據係唔需要嘅。咁不過呢場咧，我就覺得有少少變數啊，因為咧有隻7號嘅浪漫戰神孭住個115磅。而且咧，佢喺海外咧係贏過2000米，佢血統方面咧係可以掹到2400嘅，馬咧係可以放頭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咧呢隻馬孭咗個輕磅，有氣量根據，咁就肥㗎啦。咁而且呢隻馬近嗰幾場都係跑開泥地3班1650嘅。咁嚟緊禮拜三就傳嚟嘅，然都係有場3班1650咧就冇報，咁就走嚟報呢場皇太后紀念杯啊。咁我覺得幕後個部署咧係有啲心機嘅。所以呢場咧，如果大家想買咧，我建議大家就度一度啲馬究竟掹唔掹到2400，咁呢點就好重要。咁同以往幾屆嘅皇太后紀念杯咧就有啲唔同啦。咁有第8場咧就2班1600米啦，就會員杯嘅。咁大熱門咧一定係8號嘅首飾天空啦，呢隻馬應該會賣到好熱嘅，可能2倍樓下都未定。不過我覺得呢隻馬大家要小心啲，小心咧唔係馬嘅實力，係馬房嗰個部署啊。第一呢一場馬咧冇乜馬房嘅，咁應該會有一個偏慢嘅步速啦，即係賽前預計。另外咧呢隻首飾天空係一隻留後嘅馬嚟嘅，咁佢排咗個3檔，咁我覺得佢有機會攝咗個內欄。咁如果慢步速嘅話咧，有機會塞車，咁呢啲點咧要小心啲。咁同埋馬房嘅心態咧，我都係有少少誠意嘅。咁第一啦，首飾天空已經係交代咗啦。咁另外同馬房嗰隻永遠美麗咧，其實呢隻馬係未交代嘅，而且呢隻馬係可以等喺前邊度，有機會享受個慢步速。咁加上咧呢隻6號嘅永遠美麗咧，見到佢神操咧真係醒神咗，同埋啲操練咧都係好十足嘅。所以咧，呢一場馬我就唔會參與咯。咁不過就同大家講，蔡約翰嗰隻首飾天空咧，呢隻馬太熱門咧，大家要小心啲。咁到第10場啦，咁呢一場咧，我有一隻心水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咁首先啦，呢啲3班嘅賽事咧，啲勁馬好多都去晒1600米，咁1400米咧就留翻一啲比較弱啲嘅馬啦。咁有啲係1200升上嚟啦，或者有啲係1600唔夠班，就諗住縮成1400米睇下搏下得唔得咁樣嘅。咁形成咧呢一組馬就係一組偏弱嘅賽事啦。咁亦都有好多新馬嘅，咁所以就十分之混亂。咁再望一望步速咁步速咧其實我覺得呢場應該係有嘅，甚至乎係偏快啦。咁2號嘅嘉應奇兵今次要配黃寶嚟啦，呢隻馬有口嘅，排咗個13檔，咁我估計呢隻馬應該都進隊㗎啦。咁另外6號嘅縱情縱意啦，又係配減10磅嘅袁恆堯119磅啦。咁呢隻馬咧上次係放頭贏嘅，不過我覺得呢隻馬咧又未必使放頭嘅。唔知即係馬房想點啦。另外7號嘅偵探傳奇，咁呢隻馬本身賽前咧我都有睇過嘅。不過竟然係配咗黃志雲唔係巴度，所以我就放低咗呢隻馬啦。我就覺得呢隻馬咧有機會亦都係放嘅，咁始終都係1200嘅田速擺上嚟1400米啊。同埋隻馬都係有少厚啊，咁有啲難跑啊。咁我就唔知黃志雲捉唔捉到呢隻馬啦。咁另外有機會快嘅馬，同心同樂啊、川河歲居，咁呢啲都係前置嘅馬啦，亦都係排咗外檔，咁所以形成咗呢場嘅步速前段咧，應該會偏快啲嘅，所以後追馬嚟講咧，應該唔會太蝕底。咁我今場咧就揀咗隻5號嘅臘八村啦。呢隻臘八村咧今季其實係未交代嘅。咁我哋望一望佢啲賽績啦，咁今季都唔係出咗好多場，即係7場。喺1月度啦，咁就缺過下貨，咁不過1月復出嗰場咧就特別勁咯。咁見到隻馬今季咧就咁睇表面賽績咧，其實唔係好 on form 嘅，咁不過其實都係覺得咧馬房係一個減分嘅階段，咁始終上季咧
嗰個評分都升得幾高，咁今季就季初至到而家階段就消化下先啦。咁而家落到71分啦，咁71分呢就係上季贏馬再少1分啊。咁我哋望一望304場次嘅，咁呢場呢就缺完貨之後初出嘅。咁啊，臘八村啦就排咗大外檔啦，咁就冇跑法㗎，都係留咗喺後邊。咁就搏追一段嘅，咁呢場嘅步速咧就有少少快咧，贏咗嗰隻就係隻超易穩啦，咁就前邊黃衫橙衫嗰隻10號仔，咁啊睇翻隻臘八村啦，咁就3號嘅，咁而家就留咗喺最後邊嘅，咁見到前面咧個步速都扯得幾快下，咁呢場臘八村咧都係2號仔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孭個磅都幾重下，131磅。咁嚟緊佢呢場咧就孭127磅，咁就輕咗好多磅。咁同埋咧都見到隻臘八村今季咧孭130磅或以上咧，其實係有少少吃力嘅。咁我哋再望一望入到直路隻馬個發揮係點樣啦。咁呢場咧就好有心機騎嘅，阿周俊樂。咁就喺入邊咧就攝上嚟，咁就冇揀大外檔上。咁今季好多場咧。周俊樂騎呢隻馬都喺即係轉彎都係蝕3、4、5碟咁樣啦，就轉彎嘅。咁入到直路好多時都係唔得嘅。咁不過今場就唔同啊，今場就慳位喺入邊捐上嚟。咁反而咧呢場咧就追得幾好，咁可以拍住前面嗰隻超易穩咁樣，差唔多嘅末段嗰個時間度咯。咁我覺得呢場嗰個走勢都唔錯。咁你仲要諗翻喎，咁呢場超易穩咧係10號仔，咁孭個磅咧輕過隻呢個臘八村好多。咁所以呢個第4咧係一個唔錯嘅賽績嚟嘅。咁不過同時間都同大家講啦，呢隻馬其實1,600米係悶悶地嘅，即係啲氣量啊，係要攝入邊衝上嚟先夠。喺度再補充翻啦，咁其實今次臘八村咧係重帶個羊毛面箍嘅，咁個羊毛面箍咧今季都試過一次，就係帶過一次咧，就係215場次。咁睇個表面賽績好似有麻麻地咁樣嘅，係6，好你一起步嘅時候。咁啊臘八村啦，又係黑衫紅帽嗰隻啦，1號仔。咁其實呢個面箍咧對隻馬個發揮咧就冇壞嘅，我覺得反而係好啲添。咁啊，又係一貫嘅跑法啦，留咗喺最後邊跑。咁我哋睇下轉彎嗰時啊，嗱，咁呢度就嚟入到直路啦。咁你睇下周俊樂嗰個彎轉得幾闊，仲要咧係闊過嗰隻彭才。咁孭咁重磅，轉個咁闊嘅彎，仲要留喺咁後嘅位置咧，咁真係有啲困難嘅。咁我覺得呢場輸又唔可以作得盡嘅，又唔可以賴個配備嘅。咁我哋再睇多一場嘅賽績咧，就係上一場5、6、4場次啦。咁就咁睇表面賽績，1,600米途程啱啦，檔位2檔靚檔啦。咁14倍賠率都係似係出擊嘅。咁不過周俊樂嗰個發揮就完全唔似係想去馬嘅。咁我哋望一望。咁啊2檔啦，臘八村黑色衫紅帽嗰隻。咁出閘咧都算係快，可以守喺啲即係中游嘅位置啦。咁比起之前咧就守前咗好多嘅。咁不過呢度咧就頂咗個熱碟啦，都冇乜問題嘅。咁反而個問題咧就係佢轉彎又係轉得比較闊啲。咁呢度差唔多轉彎入直路啦，我哋望一望周俊樂發揮啊。咁啊出邊嗰隻安都又走咗㗎啦。咁其實佢有第2個選擇嘅，咁就入去跟嗰隻中國心。咁不過佢又冇跟咗隻安都又出咗去。咁個彎用頂得闊過隻安都。咁同埋呢個係沙田嚟咧，沙田嗰個直路咧就長過跑馬地好多，咁所以對個氣量嘅要求咧都係更加之多嘅。啱啱講到呢隻臘八村咧，1,600米係啱啱好，咁所以咧掟咁闊嘅彎，
仲要長直路咁早望空咧，對隻馬嗰個發揮係一定有負面嘅影響嘅。咁所以呢度直路就唔多啦。嗱，今次嘅部署咧，毛偉傑又有啲唔同喎。今次咧報1400米，帶咗個羊毛面箍。咁嘅羊毛面箍咧喺晨操方面咧就度過一次，亦都試過一次快跳嘅。咁好明顯地咧，見到隻馬係行咗好多，活躍咗好多嘅。咁對一隻縮程嘅馬嚟講咧，呢個形態係向好嘅。咁就好似之前出嗰隻博愛先鋒咁樣，又係帶個面箍俾佢。咁縮程咧就即刻入 Q 啦。咁我覺得呢隻臘八村咧有機會用翻同一招嘅。咁加上今場咧應該有少少步速，應該幾啱呢隻臘八村跑嘅。咁睇下佢留後少少爆一段咧，睇下俾啲新鮮感佢會唔會爆到上嚟咧？加上呢隻臘八村咧季內都未交代啦，咁所以呢場咧我會幾中意隻臘八村嘅。呢場嘅投注策略咧，我就會買一 win 一 pay。始終咧其他馬都比較平均啲嘅，好難篩走啲馬。咁同埋隻臘八村咧，應該獨贏有翻10零倍、15倍左右啦。咁位置應該有3至4倍咁樣。咁所以一 win 一 pay咧，咁就應該係最好嘅策略嚟嘅。咁希望嚟緊禮拜日咧，大家就贏多啲啦。